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咗股市展望嘅時間啦。未聽我分析之前咧，記得俾個 like 我。如果你到而家仲未訂閱我嘅頻道，朋友多多捧場，有個 icon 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見到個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頻道，又撳咗個鐘仔嘅，我喺度衷心多謝支持，就唔好再撳啦。另一方面咧，幫下手將今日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咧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嗱，各位朋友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嗱，記住啊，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同埋睇埋啲廣告，一啲廣告咧係直接支持我哋呢個視頻繼續營運嘅。咁同埋近期嚟講，我收到好多觀眾嘅寶貴意見，咁所以咧，我喺我啲視頻裏邊加咗呢個 fans 呢個心心標誌，希望大家能夠撳一撳呢個 fans 呢個心心標誌咧，就俾啲心意。嗱，個朋友心意多少、心意大細就唔緊要嘅，只有心意，因為俾心意咧，對我啲團隊對啲同事喺精神上可能係鼓舞作用。嗱，記得幫下手嚇，同埋咁喎。近期嚟講，我都收到啲觀眾嘅心意，咁我啲團隊就話會回饋大家，咁所以凡係俾咗心意啲觀眾嘅問題咧，咁我啲團隊同啲同事話會盡量揾啲資料，睇下可唔可以幫下大家啦。好啦，咁啊講翻下股市啦。嗱，未講之前咧，今日啲朋友留言多謝翻我嘅，佢話譚 Sir 你好，就好多謝我提醒。佢話咧早排咧你講咗幾次 Tesla 咧某一個淡友就變咗好友，呢個淡友變好友，我就邊個大家估到啦，唔講啦。咁同埋咧，我就講到咧，佢話我講到咧，近期咧 Tesla 成3000幾億港幣嘅成交呢個豪賭，咁佢就自己做研究總課，就買咗啲 Tesla call，佢話而家有利潤啦，佢咧就好多謝我。咁佢話咧近期港股就好難炒，就希望我可以講多啲美股。嗱，呢個唔緊要嚇。嚟緊咧，如果好多朋友訂閱嘅，咁我會考慮加長啲美股㗎。就同埋咁喎，我咧就喺上個星期已經講咗幾次啦。近期嚟講 Tesla 有某一個淡友已經變咗大好友，同埋咧呢排嚟講 Tesla 成交啊，每日咧都有成3-4千億港幣啦。記住喎，近期嚟講 Tesla 單日成交都有成3-4千億，等於香港股市成個股市3-4倍成交，咁所以呢個世紀大賭局咧，嗱，老實講，各位朋友，呢啲狂牛咧冇咁快碌落嚟㗎，記住啊，朋友，千祈唔好話啊等幾跌，千祈唔好諗咁啊！而家咧呢個狂牛未完㗎，不過下個星期有嘢發生，啱講翻嚇。好啦，咁啊另一樣嘢啦，嗱，各位朋友，我咧就喺近期講咗幾次，阿里巴巴有咩方法能夠上翻100蚊？嗱，其中一個方法就係阿里巴巴加入港股通。嗱，呢個講好多年㗎。如果阿里巴巴入到港股通嘅，對阿里巴巴會另一個上升動力。嗱，但係呢樣嘢咧就唔知幾時出現啊嘛。但係咁喎，嚟緊港交所會推出呢個人民幣同港幣雙櫃台，而阿里巴巴咧亦都有份㗎嘛。嗱，呢樣嘢講好多次㗎，因為咧近期嚟講，我同大家講，阿里巴巴雖然入唔到港股通，但係佢個透過人民幣呢個雙櫃台咧，某程度對佢有幫助。嗱，正如咧啱啱咧喺個論壇裏邊啊，特首李家超就講到啦，唔止佢啊，係特首李家超同埋許正宇咧都有講到，就話咧人民幣雙櫃台之後咧，下一步工作就係將人民幣呢個櫃台連入港股通。嗱，記咗朋友嚇，人民幣雙櫃台完咗之後，下一步就連入港股通，所以好多入唔到港股通嘅股份咧，最後或者如果呢個途徑成功咧，都會受惠㗎。嗱，記住啊，不過記住一樣嘢，唔會咁快出現㗎。如果大家研究下港股通啊，幾時先爆上去咧，都會等翻1年半左右。所以記住啊，嗱，雖然嚟緊阿里巴巴就有個人民幣雙櫃台，但係利好因素咧，可能都要半年至9個月啊。咁同埋咧，我本來有啲關於阿里巴巴嘅消息同大家講講嘅，不過有好多朋友話唔好成日講阿里巴巴，咁我暫時唔講住啦。好啦，咁講翻另一樣嘢啦，個朋友記住喎，先講美股。嚟緊呢個星期美國股市要留意下，點解咧？第一樣嘢，聯儲局就下個星期就議息，大家知道啦，唔使講一樣嘢。第二咧，就有大量嘅衍生工具喺下個星期會到期。嗱，記住啊，
有大量嘅衍生工具，唔係香港係美國啊，有大量嘅美國股份嘅衍生工具，場內場外都會喺下個星期到期。嗱，呢個留意住啊。第三就係 S&P 500指數喺下個星期會更換成分股。嗱，所以咧留意下星期五晚就可以見到啦。星期五晚咧，美國三大指數 S&P 道指、納指咧，全部高開抽上去之後就急速回落。嗱，咁同咧個 S&P 500更換指數有關嘅，係咪更換成分股有關嘅？嗱，朋友留意住喎，因為有樣嘢喎，因為咧嚟緊嗱，記住啊，嚟緊咧就喺6月19號咧 S&P 500就會喺收市之後更換成分股嘅。但係因為6月19號假期，咁所以6月20號一開始咧就已經更換完成分股嘅咯喎。嗱，所以留意住啊，即係6月20號一開始就會更換完成分股啦。嗱，所以留意住啊，即係所以嚟緊咧，嚟緊下個星期咧就因為咁嗱，再嚟一次啊，因為6月19號就係美國假期，咁所以咧6月10號一開始嘅時候，咁咧 S&P 500就更換完成分股啦。咁即係話下個星期咧就要更換啦。嗱，所以留意住啊。咁再加埋有大量嘅衍生工具到期喺下個星期啊，咁所以咧依排嚟講，美國股市幾挫㗎，尤其是近期即係 Tesla 咁硬正，大佬，如果我係大戶，點都要頂到啲衍生工具到期鬆手咯，未到期咁啊捱埋佢都要啊。好啦，咁啊講翻另一樣嘢先啊，咁啊除咗美股之外，有樣嘢想講講喎，因為咧嗱近排嚟講就有啲觀眾話啊，點解嗰隻地產股突然間咁硬正啊！嗱，各位朋友，我就已經喺呢個視頻講咗3、4、5次㗎啦。我就話早排當個股市穿19000嘅時候，就有好多傳統嘅老牌基金咧，就開始入市買股票。香港嚇入市買貨，但係佢買啲貨咧就唔係你哋熟口熟面嗰啲。嗱，呢個講過幾次㗎，所以近期啲人話嚇點解嗰啲地產股咁強啊？係都話依排嚟講有啲傳統嘅基金，或者傳統嘅大戶，香港嗰啲啊，偷步入市啊，已經講咗啦嚇。好啦，咁誒講翻咧正題先啊。有樣嘢想講嘅。嗱，各位朋友，有啲觀眾嗰日留言喎，佢講幾好喎。佢話譚生你好，佢話咧我而家咧即係呢個觀眾話咧，佢咧就而家就已經冇買股票，但係依然咧睇我視頻支持我。嗱，記住有個朋友，我好多謝啲觀眾繼續支持啊。不過咁喎，我想同大家講樣嘢，其實咧一個投資者嚟講，好似我咁樣，我就會3個月到6個月到啦，就即係每隔3個月到6個月到就清倉一次，就全線退出。嗱，基本上咧，如果你久唔久清倉一次，將你啲股份賣晒去離場，其實你再睇翻個股市咧，你發覺你人清晰好多，同埋諗到多嘢㗎啦。如果而家嚟講你冇股票手啊，咁就好事啦，因為而家嘅股市喺2萬點樓下，嚟緊會唔會再插落去唔知。不過如果而家嚟講，你全身而退喺個場外咧，有錢喺袋，其實嚟緊話唔定有個絕佳嘅入市機會喎。老住啊，嚟緊嚟講嗰個股市有另一個絕佳入市機會，話唔定咧另一個大浪咧就啱啱嚟緊㗎。好啦，咁啊講翻個美國股市啦。嗱，首先咁講喎，各位朋友，嗱喺星期五晚咧 Tesla 成交咧就486億美金，差唔多等於3800億港幣。嗱，星期五晚嚇。一隻 Tesla 已經等於香港股市嘅成交嘅3、4倍嚇。咁同埋咧，由於咧6月20號開市嘅之前，即係開市嘅時候咧 ，S&P 500嗱唔止 S&P 500㗎，因為太長我唔講啦。即係S&P 系列咧，依紮指數都會喺6月20號開市之前就完成更換，所以嚟緊下個星期咧就應該好多指數基金啊，成日都會做嘢㗎嚇。咁啊，第二啦。咁咧，我哋見到一樣嘢啦，因為咧星期五晚咧美國股市抽高之後就開始回落翻，咁睇翻情況咧就好多大戶咧係準備緊嚟緊下個星期呢啲衍生工具到期做平倉啊，當然包括埋 Tesla。好啦，咁啊講翻指數先啊。嗱，首先嚟講咧，星期五咧美國股市成交真係搞笑啊，係得隻 Tesla 夠大成交，其他成交全部縮緊㗎。咁啊，而另一方面咧，喺個指數方面咧，星期五晚咧，道瓊斯指數最後咧就升得43點，納指升得20點，個 S&P 500升咗4.9。嗱，基本上咧星期五啊，
根據譚先生嘅觀察，有唔少股份拱高之後咧，都見到有啲大戶散貨跡象啊。因為星期五咧，股市一拱高之後咧，就開始有啲散貨，因為嚟緊下個星期咧，有大量衍生工具會到期嘅，咁所以而家嚟講咧，陸陸續續啲大戶會平倉唔定啦。好啦，咁第二樣嘢咯喎，嗱，各位朋友睇翻星期五咧，個成交裏邊咧就唔係好多啊，但係咁喎。喺星期五咧，有一隻我哋大家香港熟悉嘅股票就叫蔚來啦。哇！星期五蔚來嘅成交真係驚人啊，驚天動地啊！嗱，一陣講翻嚇。嗱，未講之前，首先講下各位喺 YouTube 朋友，如果你有問題，不妨留言俾我。你啲問題我會睇嘅，但就唔會公開出嚟。而喺 Facebook 朋友咧，就千祈唔好留言俾我，亦都唔好俾 like 我。點解咁講咧？因為啲觀眾話我聽。喺 Facebook 俾 like 我或者留言俾我咧，跟住就啲騙徒去騷咗我哋。咁所以咧喺 Facebook 如果有問題嘅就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嗱，不論你喺 YouTube 嘅留言或者係 Facebook 嘅 message， 我會睇嘅。如果你問題啲熱門問題，好多朋友關注嘅，我會盡量啊，我會盡量喺度回答你哋嘅。嗱，不過咁個朋友嚇，不論你喺 YouTube 也好或者 Facebook 好啦，希望大家能夠咧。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嗱，記得啊，各位朋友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同埋幫下手睇埋啲廣告，因為廣告咧係支持我哋呢個視頻繼續營運嘅。咁同埋咁喎，記得幫下手嚇，撳一撳呢個 fans 呢個心心標誌，俾啲心意嗱，各位朋友心意大細心意多少唔緊要嘅，只有心意，因為呢啲心意咧對我啲團隊同啲同事喺個精神上但係鼓舞，可能係支持狀嘅，記得幫下手啊！好啦。講翻美國股先啦。首先嚟講，由於嚟緊呢個星期有大量美國場內場外衍生工具到期，再加埋 S&P 500成系嘅指數會更換成分股，咁所以咧嚟緊咧，我覺得個股市個刀啊逼近34,000或者34,300度咧，個阻力好大啦。嗱，所以批留意住啊，因為近排嚟講咧，見到個 RSI 同個 MACD 都唔去啦，所以嚟緊咧下個星期提防咧結算完之後咧會唔同嘅樣下個股市。好啦，咁至於個納指啦，嗱，基本上近期個納指已經極度超買 overbought， 咁只不過咧，由於下個星期啲衍生工具到期，啲大戶點都頂住㗎，咁我覺得咧喺13,000點嗰度咧個納指會頂住，只不過咁喎，喺近期嚟講，喺美國咧已經有個別大行啊，已經講到有幾隻美國科技股已經嚴重超貴啦。嗱，一陣講翻嚇，嗱，記住啊，近期嚟講。個納指咧就已經極度超買 overbought， 咁啊再加埋咧佢個 RSI 同 MAC 都去唔到，所以提防咧啲衍生工具到期之後就提防出現一個回吐啊。好啦，咁只要 S&P 500一樣啦，個 S&P 500咧其實咧大家不妨望一望喎，其實 S&P 500咧星期五嗰日咧升得幾假㗎，一早拱高完之後咧。跟住夾高完就散翻落嚟啦，出咗一啲少少嘅尖針啦，即係唔係一支避雷針，不過啲針嚟嘅嚇，所以呢個小心啲嚇。因為近期個納指同個 S&P 500都嚴重超買 overbought， 所以有貨子留意啦。好啦，嗱咁另一樣嘢啦，嗱，各位朋友，因為咧喺星期五咧，隻 Tesla 哇一枝獨秀夾上去，哇好誇張，已經咧。去到超買，再超買㗎，咁就已經極度超買，咁只不過咧啲衍生工具到期，再加埋呢個豪賭咧，我諗啲好友點樣頂住㗎？我諗過埋下個星期咧，先至有新方向。嗱，不過記咗朋友嚇，過埋下星期啲衍生工具到期啦，就會有新方向。不過記住喎，啲好友唔會咁快鬆手㗎，提防俾人夾啊嚇。嗱，所以雖然咧呢個 Tesla 已經極度超買 overbought。但係由於咧啲好友咧話唔定會夾多一兩下先㗎，所以有貨子留意啊！好啦，咁至於隻 NVDA 搞笑啦，嗱近期隻 NVDA 咧幾次啊，即係 NVIDIA 幾次咧逼近1萬億市值啊，都係去唔到㗎啦！呢個關鍵啊嗱，即係咧睇翻近期嚟講呢個市場普遍咧覺得隻 NVIDIA 都幾貴啦，即係暫時嚟講喺380蚊邊咧，其實 NVIDIA 一啲都唔平啊！咁同埋依排咧有少少鬥住嚟散貨啦，朋友只留意啊！好啦，咁未講黃金之前啊，想同大家講講喎，因為咧喺星期五咧，我就發覺有個別美資大可能係美國嗰邊啊，
就講到咧近期嚟講 S&P 500上升嚟講咧，有幾隻股票咧都開始幾貴喎嗱。第一隻就係 Apple， 第二隻就 Nvidia。咁啊，再一次啊，因為近期咧根據美國個別大行嘅講法咧，睇翻而家 S&P 500成分股裏邊，而科技股咧，根據我談選嘅研究嚟講，喺科技股而家嚟講 Apple 同 Nvidia 咧就已經開始係幾貴啦 ，overvalue 嗱。咁至於其他幾隻咧，就下個星期再講嚇。好啦，咁另一樣嘢啦，因為今日咧就有啲觀眾就留言，就多謝翻講黃金嘅，佢話譚 Sir 你好，你嘅黃金火箭模式好準確。佢話咧個火箭模式早排有講個目標1937，一掂到即刻反彈。咁佢自己做研究總課，近期咧都有參考我嘅火箭模式嚟睇黃金，佢話都有啲唔錯利潤，好多謝我。咁啊，佢話咧可唔可以講多啲黃金嘅火箭模式，同埋咧可唔可以講下咧英鎊嘅火箭模式？嗱，朋友記住啊，我喺5月28號已經同大家講咗啦。根據譚小英嘅火箭模式，黃金嘅火箭模式出現一個大移位。嗱，呢個咧或者5月28號講㗎嚇。嗱，各位朋友不妨聽聽咧，我當時點樣講黃金嘅高低位啦。嗱，黃金咧，我譚紹興就已經講過好多次啦。近期我講好多次就係喺2000蚊樓上，我同大家講唔少大型嘅國際對沖基金，黃金喺2000蚊美金樓上都開始獲利回吐啦。呢個咧我講成4、5、6個星期㗎啦。基本上我由4月就已經講到呢樣嘢啦嚇。咁所以近排咧，如果再咁好啦，咁至於佢個火箭模式嚟講咧，根據譚紹興嘅觀察啊，就咁講嚇。之前我同大家講啦，向上個火箭模式就係2023蚊。嗱，記住喎，2023。嗱，呢個咧係根據星期五喺美國收市價計出嚟㗎。向上黃金嘅火箭模式就係2023，向下就係1937。咁咧，各位朋友，基本上咧，我喺5月28號嗰個視頻已經同大家講到就係個黃金啊，呢個火箭模式出現一個移位。咁我當時同大家講到就係黃金嚟講，根據黃金嘅火箭模式向上就係2025，即係2025蚊，向下就1937。咁咁啱喎，因為近期嚟講咧，黃金咧去到我火箭模式嘅下限，啱啱穿1蚊，去到1936咧就即彈。嗱，咁所以咧啲觀眾話：哇，呢個火箭模式真係幾準喎！我想同大家講下，其實咧就唔係個火箭模式好準。只不過係近期嚟講咧，有唔少歐美嘅基金大戶咧，都係有呢個類似嘅火箭模式。咁即係去到呢位啦，咁大家都收手。啊，同埋咁下一個朋友，我已經同大家講幾次，就係黃金咧。嗱，我咧就喺4月頭啊，已經同佢講到，當黃金升穿2000蚊嘅時候，我呢個視頻講4、5、6、7次啦，就係話咧喺2000蚊樓上咧，有唔少對沖基金開始獲利回吐，即係佢哋獲利，但係就冇再一步踩落去嘅。嗱，我講咗啦。好多基金喺2000蚊樓上就獲利回吐，但係就冇再沽空。咁同埋咁喎，各位朋友，如果仲記得我同大家講咧，就係根據過去咁多年嘅季線圖，黃金一向嚟講喺第二季就表現麻麻地嘅。但係咁喎，除咗第二季之外，一般嚟講喺8、9月啊，記住啊，每年嘅8、9月都會有個大變化。咁至於今年有咩大變化咧，你就密切留意我呢個視頻，到時同大家講啦。咁另一方面啦，就好多朋友話咧，可唔可以講多啲黃金嘅火箭模式？嗱，記住有朋友啊，呢度就頭痛啦，因為咧火箭模式咧每一次計算咧都要個零鐘頭㗎。咁所以咧，如果遲啲我有個訂閱嘅頻道，好多人訂閱嘅時候，我先再考慮啦。咁至於英鎊嘅火箭模式咧，就重大問題添。嗱，點解咧？因為咧火箭模式就需要資料嘅，正如好似我計騰訊嘅火箭模式，要入啲資落去㗎嘛。咁如果計算英鎊嘅火箭模式咧，咁我就要買翻相關嘅資料，咁呢啲你就要錢嘅。咁所以咧，如果遲啲有好多人訂閱嘅，咁我就會考慮呢個啦。嗱，記住啊，火箭模式就唔好成日講啊，因為咧計算出嚟好嘥時間啊。好啦，咁啊講翻咧近期黃金先啊，基本上咁講啦，黃金我已經講過幾次㗎。根據我譚紹興嘅火箭模式，黃金咧而家嚟講都冇變喎，就係1936。
到2025，即係向下1936，向上就2025。嗱，所以個短期穿1936咧，大家小心啲嚇。嗱，記住啊，今次咧嗰個火箭模式向下咧係移咗丁多位嘅嚇。咁同埋有樣嘢喎，嗱，如果黃金咧，順便同我講下先啊。由於黃金咧睇緊近期咧佢嘅買賣操作上咧好奇怪喎，呢排咧唔知點解黃金咧突然間咧去到即係由2000蚊碌翻嚟之後咧，我發覺咧啲倉位同即係好多國際嘅對沖基金嘅倉位，即係睇好睇淡都好啦，都停咗喎。好似近期唔知係咪因為個美國嗰啲AI 概念股太好炒啊，啲錢湧晒去。其實呢排嚟講，黃金咧喺2000蚊碌翻嚟之後咧，近期嚟講買賣都有少少買賣兩閒啊。嗱，朋友留意住啊，通常咁買賣兩閒咧就有小心啊，即係提防咧就有機會向下移位嚇。嗱，記住朋友，我已經講過幾次㗎。如果黃金進一步跌穿咗火箭模式1936呢個位咧，就提防等於啲火箭就由月球回落翻地球啊！嗱，記住啊，好啦，咁黃金暫時唔講住啦。咁講埋咧嗰隻蔚來先啦，因為咁講朋友，蔚來咧喺星期五晚喺美國咧，嗱睇睇啊，幅圖咧就望唔到咩㗎喎。嗱，喺星期五晚佢出業績之後高開，跟住篤翻落嚟啦，即係高開完篤翻落嚟。但係咁喎，佢喺星期五晚咧個成交就誇張啦。喺星期五啊，即係蔚來喺美國成交差唔多等於80幾港幣。星期五一日嚟講，成交80幾港幣。嗱，各位朋友，蔚來啊喺香港星期五啊成交幾多錢咧？成交2000幾萬咋，喺美國成交80幾億。咁你話啦，香港嘅成交，人哋美國成交等於香港幾多倍？你計個數啊！所以近期嚟講，同大家講下，基本上咧好多喺美國上市嘅中概股咧，根據譚總嘅觀察，個倉位就唔喺香港嘅，你要睇喺美國先能夠研究。正如汽車三傻呢一向嚟講，都係啲美資大戶撳掣嘅工具，所以如果你要睇翻美國啲大戶嘅倉位，先可以反汽車三傻。好啦，咁未進一步講之前咧，想講個朋友嚇，我而家要鄭重聲明，我譚紹興咧喺 WhatsApp 係冇任何投資群組，我而家亦都冇任何投資課程嚟開班同埋招收學生嘅。我亦都唔會喺 WhatsApp 或者係其他社交平台裏邊推介股票啊，同埋記住喎，我係唔會叫我助理或者我啲同事去主動聯絡大家。如果大家收到一啲自稱係譚紹興助理或者自稱係譚紹興同事嘅人聯絡你，或者俾啲信息你咧，一定係騙徒嚟㗎。記住啊，大家小心，千祈唔好誤墮騙徒嘅圈套，係招致金錢損失。而我譚紹興咧，如果有任何消息要發放嘅，我只係會喺 YouTube 呢個視頻度發放。嗱，各位朋友記住留意啊，千祈唔好誤墮騙徒嘅圈套，招致金錢損失。好啦，講翻個股市先啦，各位朋友。嗱，咁喺美國嚟講咧，由於咧星期五晚咧一隻 Tesla 成交接近3800億港幣啦，咁基本上咧。我就發覺一樣嘢，近期嚟講咧，美國股市成交星期五縮，但係咧隻 Tesla 就依然咁大成交 ，Tesla 嘅成交差唔多等於美國股市全個股市成交1成以上啦。咁呢排嚟講，啲資金咧係嚴重側重喺幾隻 AI 概念股、幾隻科技股。咁邊幾隻咧？嗱，呢排嚟講 ，Tesla、NVIDIA、AMD、Apple、Microsoft 呢排嚟講可以係美國股市主要成交嘅5隻股份，呢5隻股份基本上咧就已經咧將美國大部分嘅資金就掹咗去啦。咁同埋記住啊，朋友啊，因為 S&P 500咧嚟緊就會更換成分股啊，咁而咧更換成分股咧就應該有嘢發生㗎，所以記住啊，因為嚟緊呢個星期就由 S&P 會更換成分股，嗱，記住係6月20號之前要更換㗎。好啦，第二。嚟緊呢個星期咧就有大量衍生工具啦，記住美國有大量衍生工具到期，同埋有樣嘢喎，嗱，記住朋友嚇，嚟緊亦都係美國聯儲局嘅議息，所以下個星期嘅股市應該係啲比較大啲嘅波動啦。正如大家講過，根據譚紹興嘅
波幅指標，美國股市係醖釀緊一個波幅漩渦區，嚟緊有個大波幅，可能升1000跌1000。嗱，記住啊！好啦，咁啊講翻香港嘅股市啦。嗱，基本上咧，美國股市就一隻 Tesla 成交成3000幾億港幣啊。咁而香港咧星期五嘅成交咧得個860億，一隻 Tesla 成交等於香港成個股市嘅4倍幾啦。好啦，咁而咧香港嘅股市嚟講咧，有樣嘢，各位朋友嚇。首先嚟講咧，星期五嘅沽空咧就133億，佔大市嘅成交15%。咁而當中咧沽空比較多嘅盈富基金、騰訊、美團、3033同埋攜程呢5隻啦。咁至於不尋常沽空咧，聽咗喎朋友，喺星期五香港股市嘅不尋常沽空就有攜程、小鵬、郵儲銀行、盈富基金、比亞迪。嗱，再一次啊，就係9961攜程、9868小鵬、1658郵儲銀行、2800盈富基金同埋1211比亞迪呢5隻啦。嗱，記住啊，呢5隻出現咗不尋常沽空嘅。好啦，咁另一方面咧，我就同大家講翻咧係累積沽空分析。嗱，首先嚟講下，我而家講嘅累積沽空分析咧，嗰啲我就會參考翻咧，就係證監會公布嘅最新資料啦，同埋港交所喺過去嗰5個星期每日公布嘅沽空資料。跟住透過譚水嘅累積沽空模式計算出嚟嘅。嗱，所以而家同大家講嘅累積沽空分析咧，就唔係來自任何一份報告嘅，係透過我自己研發嘅累積沽空模式計算出嚟嘅。好啦，嗱，首先講下累積沽空咧。如果大家平時有聽開新聞報道啊，或者睇開報章都有啲每日沽空啦。記住喎，平時喺電台啊、報章講啲每日沽空咧，淨係嗰個股票喺今日有幾多沽空，而累積沽空咧就係嗰個股票由上市到而家一共有幾多沽空，同埋有冇人平倉。咁所以累積沽空咧個參考價值就夠大啦。嗱，不過記住樣嘢嚇，如果你係第一次聽，記住啊，千祈咧你搞清楚累積沽空呢啲資料係純粹參考嘅，千祈唔好因為嗰個股票有人沽空，你真係沽貨，亦都唔好因為嗰個股票有人平倉，有人買貨，你真係追貨。嗱，記住啊！而家同大家講嘅累積沽空報告咧，就純粹係參考資料，就唔係神仙報告。所以你唔使問我點解嗰個股票有人沽空都唔跌，或者嗰個股票有人平倉都唔升。嗱，記住啊！呢啲係參考資料，唔係神仙報告啊！好啦，咁要睇下香港股市嚟講咧，累積沽空金額最多嗰10隻股份裏邊，其中嗰5隻。嗱，記住喎，而家同大家讀嗰個次序咧，就唔係根據佢嗰個累積沽空金額嚟排列嘅，我哋將個次序撈亂咗㗎嚇，因為太多騙徒抄襲啊，所以撈亂咗次序啦。好啦，咁而家嚟講咧，喺香港股市累積沽空金額最多嗰10隻股票裏邊，其中嗰5隻個次序撈亂咗嘅，咁就係9633農夫山泉、5號匯控、1299友邦、1658郵儲銀行、3968招行呢5隻啦。嗱，再一次啊，就係9633農夫山泉、5號匯控、1299友邦、1658郵儲銀行同埋3968招行呢5隻啦。咁至於另外嗰5隻啦，分別就係平保、2318、700騰訊、1211比亞迪、3690美團、9988阿里巴巴。嗱，再一次啊，而家嚟講咧，累積沽空金額最多嗰10隻股票裏邊，其中嗰5隻就係2318平保、700騰訊、1211比亞迪、3690美團、9988阿里巴巴呢5隻啦。嗱，記住啊，朋友，頭先讀個次序咧就係撈亂咗嘅，就唔係根據佢哋沽空金額排列嘅嚇。睇翻喺10大累積沽空金額榜裏邊咧，我就發覺一樣嘢啦，就係騰訊、比亞迪、美團、阿里巴巴都出現咗喎。但係有樣嘢就係騰訊同美團嘅沽空金額係縮嘅，反為比亞迪同埋阿里巴巴咧就出現咗一個大量嘅沽空喎。嗱，個朋友留意下喎，即係加沽啊！即係依排嚟講，我話新經濟股雖然咧就有騰訊、有比亞迪、有美團、阿里巴巴。但係咧，我就發覺有2個分別。美團、騰訊咧，
嘅沽空有啲減少，但係阿里巴巴同比亞迪咧近期嚟講空軍咧係大量加沽啦，所以留意住啊！尤其是阿里巴巴，因為點解咧？如果大家仲記得，阿里巴巴就已經冇喺呢個10大累積沽空榜裏面好耐啦，而家蒲頭咧真係麻煩啲嚇。好啦，咁至於金融股咧，就依然有平保、有招行、有郵儲銀行、有友邦、有匯控。咁睇先係1、2、3、4、5，即係話咧近期嚟講咧，啲金融股依然咧就喺個累積沽空金額榜裏邊咧都幾高位置㗎。咁而其他股嚟講咧，頭先講下車股咧，頭先講有比亞迪啦，就有理想，就有得理想啫喎。嗱，如果車股嚟講喺個金額榜嚟講咧，就係有比亞迪同理想嘅。咁至於咧其他股份咧，我就發覺咧嗰隻銀娛同埋金沙咧唔知點解無端端就蒲咗頭㗎啦，只留意下。咁當然有一隻669都喺度嘅。好啦，咁至於咧加沽啦，即係話啲空軍係增加沽空金額最多嗰10隻股份嗱，即係咁喎。近期講啲空軍增加沽空金額加沽最多嗰10隻股份嗱，咁啊包括咧就有9961、1797、6862、1928、98888、93條8嗱，再一次啊！而家嚟講，近期加沽金額最多嗰10隻股裏邊，其中5隻個次序撈亂咗啊！記住啊，我而家將次序撈亂咗㗎。咁其中5隻分別就係9961、1797、6862、1928、93條8、9888。咁另外嗰5隻啦，咁分別咧就係9988、1211、9618、1024、2618嗱，再一次啊！而家嚟講加沽金額最多嗰10隻股裏邊，另外嗰5隻，我而家讀個次序撈完咗㗎，分別就係9988阿里巴巴、1211比亞迪、9618京東、1024快手同埋2618呢5隻啦。喺今次咧加沽金額榜裏邊咧，有樣嘢大家留意喎，因為近期嚟講突然間發覺啲空軍咧唔知無端端係對住幾隻新經濟股啦，包括咧係2618京東物流、1024快手、9618京東、1211比亞迪同埋9988阿里巴巴。咁好奇怪喎，因為點解咧？阿里巴巴同埋京東同京東物流咧，就已經咧近期好少空軍搞佢哋喎，突然間啲空軍再度蒲頭咧，咁就小心啲啦。再加埋隻比亞迪同快手啦，所以留意住啊！近排嚟講，我會分外小心，就係京東物流、快手、比亞迪同埋阿里巴巴啦。好啦，咁至於咧賭股嚟講咧，見到金沙同埋咧隻27號銀娛咧都有加沽嘅。咁如果再望落去咧，好奇怪喎！京東係咧，全係都有加沽喎。嗱，第一京東物流、京東9618同埋京東健康都有喎。幾隻奇怪喎。所以呢排嚟講，京東係咧，大家留意住啦。好啦，咁但係即係嘢，因為京東咧，即係9618，佢個倉位就唔喺香港嘅，所以喺香港嘅加沽會唔會同美國嗰邊有關咧？呢個就唔清楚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可能喺美國嗰邊做咗啲場外衍生工具，咁而家香港沽空翻對沖唔定㗎。不過咧就要小心。好啦，咁再望落去咧，車股嚟講咧，就有隻比亞迪啦，咁跟住咧就有小鵬、理想，都係呢3隻啫喎。即係近期嚟講，就比亞迪、小鵬、理想。咁但係啲傳統車股咧，可能已經跌得太殘啦。即係大家數完嗰幾隻唔見到喎。好啦，至於平倉最多10隻股嚟講咧，其中5隻嗱，記住喎，而家同大家讀嘅次序撈亂咗㗎，就唔係根據平倉金額排列㗎。咁而家嚟講，平倉金額最多嗰10隻股裏邊，其中嗰5隻分別咧就係6865、386、823、5號匯控、16號。嗱，再一次啊，就分別係6865、386、
8、2、3、5號同埋16號。好啦，咁另外嗰5隻啦，就係3690、1919、939、4條9同埋3800嘅。嗱，再一次啊，平倉金額最多嗰10隻股裏邊，另外嗰5隻嗱個次序撈完咗㗎，分別係3690、1919、939、4條9同埋3800嘅。嗱，好啦，各位朋友留意下喎，我睇近期嚟講咧，喺平倉股嚟講，即係美團咧近期嗰啲空軍真係大平倉喎，所以依排嚟講，我估隨住咧近期美團插到低位之後咧，就開始啲空軍平倉，所以依排美團反彈咧，咁我估計同啲空軍平倉有關㗎。再今日另一樣嘢，就睇下南非嗰邊出晒貨未啦，依間講翻啊。好啦，咁啊再望下咧。喺金融股，我見到平倉嘅有939建行，亦都見到匯控，亦都有港交所、友邦、平保都有平倉喎。咁啊，而另一樣嘢咧就係啲本地嘅地產相關股份啦，好似16號新鴻基、823領展，同埋咧1113長實集團咧都有平倉喎，朋友，即係本地嘅地產股咧。都見到平倉喎，留意住啊！好啦，咁啊，今日咧有關累積股講完啦，記住啊，呢個純粹係參考為主。星期五嘅港股通咧就有122億嘅資金係買入嘅，咁而沽出就135億，咁所以將買入減沽出咧就有13億嘅資金係流走嘅，咁係流走邊啲咧？咁喺星期五淨流走最多嘅股份咧就係騰訊，唔係講錯咗。喺星期五淨流走最多嘅股份係盈富基金，淨流走27億，3033南方恒生科技 ETF 2億8，建行就2億2，騰訊就2億1，中行就1億7。嗱，咁呢幾隻咧係星期五淨流走最多嘅股份啦。咁而買入啦，咁喺星期五港股通淨流入最多嘅中移動4億。9626 Bilibili 2億5，快手2億4， 386中石化2億2。嗱，咁呢4隻咧係星期五淨流入較多股份啦。咁喺星期五咧淨流走咧，除咗係盈富啊同埋3033之外咧，就以啲內銀股啦，中行同建行咧都有淨流走嘅，大家留意下。好啦，咁講翻個股市啦，各位朋友記住喎，而家係6月中。咁過埋6月咧，第2季就完㗎啦，所以喺季線圖咧有啟示啊。首先嚟講先啊，各位朋友，近期嚟講個股市就明顯就反彈，咁開始逼近翻咧呢個小雙頂嘅頸線19500，只不過近期個成交太少啊，各位朋友啊，因為咧近期成交太少咧，大戶咧好容易就拱上拱落㗎。咁最重要嘅睇下可唔可以氹到人買貨，或者氹到人沽貨。如果當喺大戶發覺啲老散係持續做淡倉嘅，咁唔排就會夾上19500，甚至係2萬。咁但係如果太多老散做好倉嘅咧，咁就踩落去嘅咯喎。不過記住一樣嘢，個朋友嚇，因為近期嚟講，根據譚先嘅觀察，呢排嚟講咧，有唔少基金大戶咧都係以做交叉盤為主，即係沽一啲就買一啲，咁純粹賺差價。好啦。咁另一樣嘢咯喎，就係近期嗰個股市咧，嗰條50天線同埋200日天線咧，大約係19600、19700。咁所以短期嗰個股市啊，其實19500之上咧個阻力幾大嘅嚇。咁再加埋咧呢個 MACD 就依然喺負數樓下 ，RSI 又打橫行，力度就唔係好夠啦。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嚇，今日咧就係6月嘅11號。咁6月咧就差唔多過咗半個月啦。嗱，咁如果今個月完咗之後，就第2季完咗啦。咁喺季線圖咧就要睇出嚟喎嗱，因為點解咧？俾大家望望先嚇。嗱，呢個咧就係過去嗰幾廿年嘅恒生指數季線圖啦。記住喎，呢一季就未完㗎，因為6月未完啊嘛。但係咧，我而家整埋只當用星期五嘅收市嘅計啦。咁6月就咁嘅嗱，即係第2季啊。嗱，一樣嘅重要嘢喎。因為有股市咧，大家望清楚先啊！而家呢個係第2季嘅，咁其實喺第1季同埋舊年第4季咧，個股市係連續2季係升上去嘅。
如果今季跌落嚟咧，就問題嚟啦。嗱，因為點解咧？因為根據季線圖嘅股市喺今年第一季同舊年第四季，尤其是係舊年第四季個股市係14,000幾爆上嚟噶嘛。好啦，咁連升咗兩季。如果今季啊，嗱聽咗啊，如果今季即係6月尾嘅收市價，嗱好重要啊，因為根據季線圖咧，如果6月尾嗱記住啊，嗱詳情我就唔講啦，因為根據季線圖嘅計算咧，如果6月尾個收市價係低過20,250，嗱咁你可能問20,250點出嚟嘅就呢個就唔同大家講住啦，因為要慢計㗎，因為根據咧由1987年啊唔係應該話1989年到而家呢30幾年裏邊咧，根據季線圖嘅計算，如果今季即係6月尾個收市價係過唔到20,250咧，咁咧就頭痛啦，有機會咧係另一個調整會嚟緊㗎，所以咧今季即係今個月尾可唔可以企喺20,250之上咧就好重要啦。咁同埋有樣嘢即係咁啱喎，嗱，因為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咧，我同大家講好似嗰條250個月嘅平均線啊，呢個係250月平均線啦。咁基本上呢條線咧就喺21,000度嘅，同頭先嗰個20,250差唔多。嗱，如果今個月都升唔穿呢條線嘅，咁咧近期嗰個股市已經1、2、3、4、5連續5個月低過呢條250個月線。咁如果持續係低過呢條線咁耐咧，咁就會有嘢發生啦嚇。咁同埋記住一樣嘢，個朋友，因為咁啱咧，今個月尾幾關鍵。第一，今個月尾係第二季完結。咁如果今個月尾係收低過20,250點咧，根據過去30年嘅季線圖運算咧，咁可能呢個股市就醖釀緊另一個調整。咁而根據月線圖咧咁啦，嗱月線圖就21,000添仲，咁啊呢個太遙遠啦，即係咧而家21,000咧，我相信大家都諗住冇乜機會㗎啦。咁但係咁喎，如果突然間啲淡倉俾人夾上去啦，記住朋友嚇，因為近期咧美國國務卿咧就會去內地考察訪問㗎嘛。咁如果中美關係改善咧，有冇機會喺呢個月尾夾上去20,000咧？嗱，大家留意住啊，因為咧基本上如果今個月嘅月尾能夠夾得上去20,000樓上咧，咁咧喺季線圖嚟講同月線圖嚟講都好轉咗㗎。咁我記住啊，如果今個月根據季線圖嘅計算，如果過唔到20,250咧，咁大家小心啲啦。好啦，咁另一方面咧，今日好多觀眾留言咧就問到騰訊啊、阿里同美團嘅，咁阿里就唔講住啦今日嚇。雖然有啲消息，但係咧呢樣咧就遲再講翻啦，因為好多觀眾話唔好成日講阿里，咁啊順眾要求暫停講阿里住。我喺度鄭重聲明，我今日喺度咧係純粹同大家分享翻、share 翻我觀點同睇法，分享翻、share 翻圖表嘅高低位，係冇任何買賣建議，亦都冇叫你跟我，你哋要買要賣就自己做研究總貨，同埋請獨立第三方嘅專家俾意見。嗱，記得朋友嚇，我喺度係冇任何買賣建議，亦都冇任何投資建議。你哋要買要賣就自己做研究，負責翻自己嘅投資。好啦，咁講翻騰訊先嚇。嗱，首先講個朋友，近期咧騰訊由於係回購關係啊，所以佢嘅股價咧就相對企穩嘅。嗱，不過記住喎，近期嚟講，由於騰訊有持續回購，但係股價都係咁嘅啫喎。咁如果冇回購就會點咧？嗱，所以呢排要留意住啊，因為騰訊咧根據譚水嘅觀察，騰訊咧就有個雙頂，咁條頸線就330蚊。嗱，嗰朋友，如果你聽過呢個視頻，已經講咗幾次㗎，因為330蚊咧，今次係罕有地咧同我譚紹興計算嘅火箭模式一樣，騰訊呢個火箭模式330蚊係個位嚟嘅。根據譚紹興嘅火箭模式計算，如果騰訊企唔穩330蚊，就提防咧就係一支火箭由月球飛翻地球，即係月球反落地球。所以咧近期講330蚊好關鍵啊。咁同埋咁喎，依排咧我就發覺一樣嘢喎，騰訊咧好神奇喎。
突然間呢排佢抽上嚟升穿330之後咧，突然間買盤停晒喎，即係呢排佢彈上嚟啊，但係咧彈到上330之後，啲買盤停咗喎，咁我估計可能呢啲平倉盤平完啊，就定咗度啦。嗱，所以短期留意住啊，因為突然間呢啲買盤就停咗，咁近期咧純粹係靠啲回購撐住，咁如果回購完咗咧，就要小心啲啦，個朋友。好啦，咁近排咧就好多觀眾留言咧問到美團嘅，嗱，個朋友，我上個星期好多人問我美團好定阿里好，我已經講咗啦。如果阿里嚟講咧，呢隻股票就係英雄同狗熊嘅分別，一係你就做英雄，一係就唔係英雄啦。咁但係美團咧講好多次啦，由於咧好多基金都肯買落去，都肯炒啊，所以呢隻股票咧個炒賣性較高。嗱，呢個上次講咗啦。咁近期嚟講，好多觀眾留言喎，佢係譚 Sir 之前聽你講360嘅分啊，唔係3690美團嘅分析。嗱，再嚟一次啊，佢話譚 Sir 之前聽你講3690嘅分析，喺低位就買咗，喺高位放咗賺少少錢，賺咗個午餐，就想問咧而家點睇？嗱，咁講，朋友啊，因為咧今日咧就好多觀眾就留言問到美團嘅倉位，同大家講一樣嘢嚇。首先嚟講，睇下美團嘅倉位咧，由於美團咧由呢啲位一直咁跌落嚟，越跌咧就散戶越買，咁基本上咧美團嘅倉位就以老散重倉為主嘅。不過咁喎，重倉得嚟咧，佢就唔係好似小米或者係吉利咁慘喎啦。吉利同小米咧越跌，散戶越買，咁基本上咧吉利就可以話咧係散戶最重倉嘅。咁至於美團咧，雖然都係散戶重倉，但係近期嚟講，見到啲美資、歐資同埋唔係美資、歐資嘅資金都肯買貨啦。正如我講好多次啊，阿里咧就可能咧因為蟹貨太多啊，啲基金分佬咧都已經死心咗啊，所以咧美團咧相對上咧，我發覺基金肯反肯炒，跟住話啲基金肯炒同基金肯買嚟長線持有兩樣嘢㗎。近期有咧美團啲基金肯炒，咁依排嚟講咧個倉位就以老散為主，跟住美資、歐資同埋唔係美資、歐資嘅大戶。好啦，咁至於咧買貨咧就以美資、歐資同埋唔係美資、歐資為主，沽貨老散啊，咁唔錯喎。因為近期咧，我發覺咧美團咧雖然咧就有大戶沽，但係如果將沽盤同買盤嘅倉位用部電腦計咗3-4次之後咧，篩走咗啲假嘢之後咧，我發覺咧近期啲大戶都有兜貨，不過量唔多嚇。即係依排嚟講，就以散戶沽，就大戶買啲啲為主。咁所以佢上咗翻嚟都唔係冇原因㗎。好啦，嗱，各位朋友，近期嚟講咧，隻美團，我同大家講好似啊，美團喺127蚊到140蚊呢個橫行區橫行咗成個幾兩個月㗎，因為由3月中到而家嘅。咁所以咧，如果而家佢企得翻127蚊，嗱，記住喎127啊！如果美團企得127咧，向上有機會試翻140蚊嘅喎。不過記住喎，企唔企得住127蚊咧，好關鍵啊！咁同埋咧，依排嚟講啊，頭先我講過，如果大家有聽開頭先講嘅累積沽空咧，由於近期美團出現一個大平倉啊，咁我估計咧，美團由呢度彈上嚟咧，同啲空軍大平倉有關㗎，即係空軍平完啦。咁就算嘅咯喎，所以留意住啦。依排嚟講呢啲空軍平完之後，有冇基金再買進去就好關鍵啊。咁同埋有樣嘢，就係隻美團咧，依排嚟講咧逼近翻咧條20天線啊。嗱，20天線咧就啱126蚊，咁啊今日啱升穿咗啦。佢個 MACD 又向上，RSI向上，嗰短期企穩126，進一步向上咧，咁可能咧就 MACD 同 RSI 配合埋咧，咁就唔排除可以試140蚊嘅。嗱，不過記住啊，根據譚 Sir 嘅觀察，依排美團抽上嚟，同啲空軍平倉有關嘅。咁空軍平完啦，咁冇人買進咧，就會算嘅咯喎。你記住啊，好啦，咁有啲觀眾咧就留言，佢話譚生你好，就想問下1799。嗱，因為咁喎，你就冇寫個股票名啊，咁我希望冇錯啦，就問1799。新特能源嘅倉位同盤路啊，咁似你問得幾啱喎，因為問我1799新特能源嘅盤路，我發現少少嘢喎。點解咁講咧？咁啊，近期咧
值1799，我放去懟落嚟，咁對嚟啦。但係去到16蚊邊咧，突然間啲沽盤咧就停咗喎嗱，因為咁啊，突然間咁沽落嚟啊嘛。咁但係去到16蚊邊咧，啲沽盤停咗喎嗱，只要記住啊，啲沽盤停咗就唔係有買盤啊，記住啊，即係咧，如果個股票升啊，咁你有買先升嘅嘛。咁純粹沽盤停咗冇人沽啦，就彈一彈嘅啫喎嗱。所以短期講，要睇下佢可唔可以企住16蚊啊。嗱，因為啲盤路嚟講咧，啲沽盤由呢個懟落嚟停咗啦。咁如果短期冇進一步跟進嘅，即係冇人再沽啊，咁話唔定16蚊企穩啦。不過記住啊，如果16蚊穿咧，下個位有14蚊㗎啦。呢排好關鍵啊，所以如果我有貨咧，要密切留意住啊。如果穿埋16蚊咧，要小心啲嚇。好啦，咁咧今日咧有好多觀眾咧就留言咧就問到中移動嘅嗱，記住朋友嚇，因為咧我已經講過上個星期。中移動就已經係股息除淨咗啦，即係而家你買就冇息㗎啦。咁但係咁喎，中移動除淨之後咧，嗰個彈上去喎嗱，記住呢個關鍵啦。嗱，點解咧？如果你係大戶，你收咗股息，跟住拱上去掟貨，咁你就財息兼收啦。嗱，所以呢排要密切留意中移動嘅倉位，因為點解咧？我呢度睇翻啊，要睇日曆先啊。我睇翻再一次，我睇翻6月9號星期五收市之後啲倉位，暫時嚟講就未見到啲大戶大舉出貨，咁遲啲有冇未知啊？嗱，只不過記住喎，中移動呢排咧無端星期五彈上去咧，記住啊，嗰朋友唔好太開心啊，因為點解咧？佢無端彈上去，會唔會係啲大戶收咗股息之後而家拱上嚟走貨咧？嗱，所以呢排關鍵啦，咁同埋咧，我覺得中移動嚟緊，如果企唔住65蚊，我就要小心啲啦。嗰朋友記住我，因為點解咧？我同大家講好多次啊，中移動呢個第一期嘅大浪咧就完咗啦。咁而家醖釀緊一個大型頭肩頂嘅啦，望望先啊，呢個肩，呢個頭，呢個肩。咁咧，如果短期嚟講，中移動企唔住65蚊咧，我就會小心啲啦。嗱，咁有關中移動嘅倉位嘅詳情，你想知嘅，咁你遲咗留言俾我啦。因為直至到星期五收市咧，暫時嚟講未見到大戶大舉沽貨。好啦，咁啊，各位朋友，今日咧講咁多啦，記得喎，聽咗咁耐，記得俾個 like 我。如果你到而家仲未訂閱我嘅頻道，朋友多多捧場嗰個 icon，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見到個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頻道，又撳咗個鐘仔嘅，我喺度衷心多謝支持，就唔好再撳啦。另一方面，幫下手將今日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咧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各位朋友記得幫下手喺 YouTube 俾個 like 我，因為俾個 like 我咧對咗同事對我啲團隊好大鼓舞作用。記住幫下手睇埋啲廣告，因為廣告收入咧係直接支持我呢個視頻繼續營運嘅。同埋記住幫下手嚇，撳一撳呢個 fans 呢個心心標誌俾心意，嗱，朋友記住喎，心意大細心意多少唔緊要嘅，只有心意，因為對我啲團隊同啲同事咧喺精神上有好大鼓舞作用嘅，記得幫下手嚇。好啦，講翻呢隻蔚來先嚇，嗱，因為咁啊。蔚來咧喺星期五晚咧喺美國就誇張啦，喺美國咧當晚嚟講咧個成交就80幾億港幣，咁而星期五啊，即係蔚來9866咧喺香港嘅成交先咗2000零萬，咁即係話咧美國成交等於香港嘅成幾百倍，好誇張啊！由於喺星期五個成交就異常龐大，最麻煩一樣嘢，佢係單日轉向，先升後跌，嗱，因為咁啊。喺星期五咧，美國咧出現一個極大成交，就先升就後跌翻落嚟。嗱，呢個勢就唔靚啊！由於咧佢喺星期五出嘅業績咧，本來就唔差嘅，因為咁講，佢出嘅業績本來咧就唔係好嘅，但係因為個市場已經預咗佢唔好啦，所以冇乜問題啦。但係最慘咁喎，佢仲警告埋咧第二季都唔係好喎，咁先問題嚟啦。因為本來咧啲諗住個業績唔好就算啦，點解佢警告埋第二季都唔好，對翻落嚟啦？咁所以嚟緊香港你小心啲嚇，因為咧佢個倉位就唔喺香港嘅，
咁如果喺香港嚟講，短期咧，即係未來就唔好穿60蚊啊，因為佢上邊咧呢啲頂太大啊。如果穿60蚊咧，都幾大件事㗎，所以短期未來有貨留意住啊。好啦，咁順便講係小鵬啦，因為小鵬咧星期五晚咧美嗰邊咧，個成交都唔細㗎嚇。咁小鵬嚟講，暫時咧我諗35蚊係個大位，因為基本上35蚊邊有裂口，呢度都知啦。咁基本上呢個35蚊位都幾大嘅位嚇。嗱，嚟緊咧35蚊，如果升唔穿嘅有貨咧要提防啊，因為我發覺近期咧隻小鵬咧喺美國啲沽壓都幾沉重㗎嚇。好啦，咁至於咧順便提喎，隻小鵬咧有樣嘢先啊。因為隻小鵬咧，我發覺咧近期咧，佢由30蚊衝上嚟呢個低位，衝上嚟之後啦，我發現喺逼近35蚊。嗱，記住喎，我而家同人講美國㗎。嗱，呢個35蚊呢個港幣度咧，我發覺突然間佢衝上嚟之後咧，啲買盤係停頓咗啊，同埋咧美嗰邊有啲沽壓啊，所以嚟緊呢個小鵬如果企上唔到35蚊都有貨，只留意啊。好啦，咁至於隻9866蔚來咧，順帶提啊，因為睇下啲倉位同盤路咧，香港咧真係唔知點解啊，因為香港咧個倉位同盤路咧係反映唔到喺美國嘅情況。正如頭先講開啦，美國成交都係香港幾百倍，咁所以香港嘅倉位咧就冇乜啟示啊。咁至於2015理想咧，就有樣嘢啦。嗱，理想咧根據譚選嘅觀察，近期隻理想咧升穿咗120蚊之後咧。大家小心啲啊！隻2015理想，因為近期升穿咗120蚊之後，開始有超買 overbought， 咁同埋咧我見到咧開始陸續咧有鬥住嚟散貨嗱，所以呢隻股票自己小心啊！即係暫時嚟講咧，呢隻理想汽車2015咧，第一120蚊樓上開始有超買 overbought， 同埋有啲大戶鬥住嚟沽貨。所以而家嚟講，汽車三隻都麻麻地，但係咧，我覺得我會睇翻星期一晚美國情況，因為點解咧？因為上個星期五隻蔚來成交咁大咧，睇下星期一喺美嗰邊有冇跟進啊？好啦，咁最後咧，因為好多觀眾留言咧問到隻比亞迪嘅近期有講好似㗎，喺全球嚟講兩間最強勁嘅新能源汽車 Tesla、比亞迪，呢排嚟講啲大戶係咁擁住嘅 Tesla， 咁梗係要做翻啲比亞迪對沖啦。因為呢排嚟講嘅話咧，有唔少喺美國嘅場外衍生工具咧，係比亞迪同 Tesla 係捆綁式掛鈎嘅。呢排嚟講有唔少基金咧揾隻比亞迪做對沖㗎。好啦，咁所以嚟緊下個星期咧 Tesla 有咩意喐咧？比亞迪提防啊！咁第二啦，近期比亞迪咧逼近250蚊咧，個阻力都唔細㗎。因為第一，佢之前幾次上唔到，同埋咧喺250蚊度亦都有裂口。咁同埋近期嚟講咧，喺美國俾場外期權咧就麻麻地嚇。同埋頭先講到一啲沽空都有啲加沽嘅。所以朋友依排留意啊，提防就喺大戶攞隻比亞迪嚟同 Tesla 對沖啊！好啦，咁最後啦，同大家講幾次㗎。由於近排嚟講個股市個成交太少，成交咁少咧，啲大戶咧就可以操控大市。咁如果當你發覺好多老散係買貨嘅，咁我就會撳落去啦。如果當老散做淡就夾上去。不過點都好，今個月尾係一個關鍵。正如頭先講過幾次啦。因為咧近期講個季線圖啊，同你講過幾次啊。因為咧根據咧過去嗰30幾年嘅季線圖嚟講咧，今個月尾個股市可唔可以企喺20,250點之上咧，就好關鍵啦。如果上唔翻20,250，即係20,250點咧，就提防咧，就有啲比較大嘅調整出現啦。好啦，各位朋友，今日講咁多啊。記得聽咗咁耐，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記得幫我手睇埋啲廣告，記住啊！最後記住啊！我近期嚟講喺我啲視頻裏邊加咗一個 fans 嘅心心標誌，希望大家我撳一撳呢個 fans 嘅心心標誌俾心意啊！好啦，今日講咁多，再見。以上資料呢就純屬參考之用，冇任何投資建議。